歡迎收睇第18集嘅巴士新推介。咁今集就會推介一架就係丹尼士巨龍12米空調巴士嘅回力車啊！咁其實咧都好耐冇推介回力車俾大家，咁今次就會推介係啦，呢個丹尼士巨龍 Dennis Dragon 嘅12米係啦，即係丹尼士巨龍12米嘅空調巴士啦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啊，咁而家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個樣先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拆出嚟啦。咁由於因為呢架車即係都買咗耐，所以都係個盒都爛咗啦已經，即係個黐力已經唔夠。OK， 咁首先大家睇到會有架車咯，咁下邊又會有啲路線貼紙啦。咁我哋拎咗出嚟先。OK， 咁跟住咧就會開架車俾大家睇啦。哇，靚仔！咁咧大家可以睇到有架回力車啦。咁個路線就係277X 去撩落去啦。咁跟住睇佢車身先。好啦，咁跟住睇佢車身啦。咁始終因為都係回力車唔係巴士門，咁所以係有得開個車門。但不過即係呢一個就個設計可以做啲，因為都唔會生得好埋啦車門，都始終都玩具車都唔會整得太精緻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咁樣閂門嘅，係啦 ，OK， 我試下用隻手嘅，係啦，用隻手好少少 ，OK， 嗱咁啊模擬到一個閂門嘅效果啊 ，OK 就係咁啦，咁就係咯，即係可以又開又閂咁樣啦 ，OK， 你試下開翻啫，係咯，咁樣開啦，係啦，下邊嗰個好難撳，係啦，咁啊可以開翻個門啦。好啦，咁同埋佢用咗一個潔白嘅顏色咧就為主啦，其實好靚噶，所以咧其實都好容易整污糟嘅呢架車，即係㗎，又因為真係好潔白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潔白嘅車身啦，其實好靚噶，你買白色嘅回力車真係好靚噶，如果搽浸油上去幾靚，真係好閃咯我覺得。OK， 好啦，咁最緊要嘅係試佢個回力裝置啦，而家試下先。好啊，咁咧睇下架車咧可唔可以撞落我書包度先？嚟啦，有得喎，勁喎，咁即係證明我回力 OK 喎。好啊，咁其實咧，呢一架回力車係會附送埋呢個路線貼紙嘅，咁包括有呢個12A 啦、270A 啦、23同埋58M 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架回力車嘅話咧，就可以喺九巴嗰個服務中心啦，或者去80M 巴士專門店去選購啊。咁呢架車係只售168蚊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巴士新推介嘅第18集就講到咁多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LI7977嘅巴士新推介系列，咁啊俾翻個 like 啦，咁同埋 share 啦，咁同埋記住 follow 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Instagram。咁再幾個嘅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LI7977嘅頻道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巴士新推介就講到咁多先啦，拜拜。